晒啦，呢度個個收晒鋪咧，冇人噶啦，老闆娘。好耐冇見你，一見你好興奮啊！一興奮啲痰啊湧上個頸搞到。咁大聲咳，忍住俾人發現我哋係優惠啊！我媽咧話有個偏方啊，沖嗰啲大蒜水，佢話啲大蒜可以殺菌咩止咳咁樣啊！哎呀，大蒜水啊，令到你更加刺激喉嚨啦，聽唔得啦！食咗佢嚟。得唔得㗎？呢臭臭地嘅喉糖嚟㗎，得唔得啊？真係得㗎，我試下先。飛姐，食喉糖即係治標嘅啫。如果你係感冒嗰種咳，食完可能仲衰添。你咩嚟㗎？咩嚟啊？人嚟啊！湖水嚟嘅，飲熱檸檬水。檸檬可以增強抵抗力，食完之後仲可以化痰。你飲咗佢。下邊有咁多嘢嘅。係啊。咪住，食我手上呢啱蜜糖啦。蜜糖可以喺喉嚨發炎嘅部位形成保護膜，所以止咳係一流㗎。點解我咳嗰陣又唔叫你沖蜜糖俾我飲啊？車你咁冇沖檸水我飲咯。唔緊要，一沖翻俾你。等我哋沖熱檸蜜啊！唔好係鴛鴦啊，咖啡奶茶。咩關係？仲冇人㗎？咁奇怪。喂，有冇人啊？我嘅偶像愛因斯坦講過，想像力比知識重要，因為知識係有限嘅，但想像力可以係無限。不過喺我 Doctor Six 嘅世界裏邊，如果想像出嚟嘅嘢冇知識去 support，咁永遠都係憑空想像啦。就等於人人話洋葱蘋果水可以醫到咳，究竟係想像出嚟啊，定係有實質嘅理據呢？洋葱加蘋果係點樣舒緩咳嗽？一日一蘋果，醫生遠離我。洋葱唔怕多，食咗笑呵呵。咦，咁洋葱加蘋果咪越飲越輕鬆？我冇聽錯嘛？你咁樣叫食字啊？你勉強啦。我唔覺喎，飲完唔咳啊咪輕鬆咯。不過咧，個人對於洋葱蘋果水飲完止咳咧，就真係絕對有懷疑嘅。想知答案其實好簡單啫。我知，問下啲街坊嘛。好精明，你兩個仲唔肯？你覺得有啲咩味道啊？同埋飲落有咩感覺咧？有啲糯米糯米味咁嘅，又唔係蘋果啊。係蘋果嚟㗎。其實呢個係仲有洋葱入邊嘅，應該得洋葱係對喉嚨啊各方面幾好㗎嘛。係洋葱止咳啦，定係蘋果止咳？咁蘋果啦，梗係。點解嘅蘋果啊？因為蘋果係潤啊嘛。哦，蘋果洋葱水啊，入邊你覺得蘋果定係洋葱嘅成分令可以止咳咧？蘋果咯。點解咧？蘋果不嬲個醫方都係止咳㗎啦，蘋果同雪嚟啊嘛。當你有咳嘅時候，或者撞啱就會咯。但係係咪認真嘅好咳啊、好食啊咁？你話會唔會咧？呢啲見仁見智啦。太太教你嘅。即係如果佢哋咳嘅時候，佢哋就會叫你去燉洋葱蘋果水。咁係咪真係會有功效，係可以佢哋即刻唔咳嘅咧？要啊，但係要慢慢咯。要慢慢嘅，即係要飲多幾劑咁樣。洋葱學皮素的確有效，但市面上葱多眼亂喎。想知邊款洋葱先係學皮素之星，就一齊 fact check 一下啦。林博士啊，呢度咧咁多款洋葱，我哋點分咧？其實我哋今次會用產地嚟分嘅，有本地啦、中國啦、日本、韓國同埋美國。我哋啲洋葱而家切咗啦，之後會將佢放入去攪拌機裏邊嘅。哦，擺入嚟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有冇行遠啲？我驚我流眼淚啊！我都係。我就學皮素其實係一種抗氧化物嚟嘅。咁最主要咧，佢就放喺一啲保健產品啦，或者飲料嗰度嘅。攪碎咗之後咧，我哋要攞10 gram 出嚟啦。其實除咗洋葱之外咧，好多種水果啦或者蔬菜啦都會有學皮素嘅，例如蘋果啦、番茄啦、西紅柿、西蘭花同埋啲紅蘿蔔都會有嘅。首先我哋會用超聲波提取法將學皮素提取出嚟嘅，然之後我哋會將佢擺落離心機啦，將洋葱同埋嘅溶液分離開去嘅。最後我哋會將樣本放落去 HPLC 嗰度進行化驗，之後我哋就可以知道總學皮素嘅含量究竟有幾多㗎啦。咦，有實驗結果啦喎，咁邊個係最高㗎？學皮素最多嘅就係日本洋葱，每公斤就有442嘅毫克。其次就係美國嘅紅洋葱，每公斤就有大約387毫克。而第3位嘅就係日本紅洋葱，每公斤就有229毫克。咁咪即係呢個日本洋葱係最多㗎咯。
呢個留俾我啦，其他嗰啲你攞去。文芳，你對我真係好㗎咋，唔使客氣，好姊妹。咁2014年咧，美國就曾經喺化驗室做過一項研究咧，就想了解下哭皮素對於我哋傷風病毒嗰啲感染究竟有冇作用。咁啊發覺咧，佢係有啲能力去減少嗰個病毒嘅生長，同埋咧阻慢佢侵入身體。咁所以佢都有咁嘅潛質去成為將來有一啲更好嘅醫藥用途嘅。洋葱蘋果水入邊咧，其實最主要嘅成分咧就係合皮素啦。咁其實本身合皮素咧就被譽為天然嘅抗組織胺啦，同埋其實係可以抗炎嘅。佢主要咧就係減慢呼吸細胞咧去製造嗰個炎症嘅因子啦。咁如果要提高合皮素嘅提取嘅話咧，就必須要有適當嘅鈣質啦。其中一款合適嘅鈣質咧就係果酸啦。咩係合適嘅果酸咧？佢酸度唔會太高啦，因為如果酸度太過濃嘅話咧，就會對呼吸道造成影響啦。咁唔利於個咳嗽啦。蘋果咧本身因為有豐富嘅鐵質同埋呢一個合皮素夾埋一齊咧，係可以幫助帶走致敏原嘅。正蘋果同埋洋葱去咁夾啦，佢哋咧就夾埋一齊咧就做呢個蒸燉嘅。有研究發現，如果有規律咁攝取紅皮素，可以減低患上肺癌嘅風險。雖然未必人人都得，但係洋葱蘋果係天然嘅食材，一試無妨啦。作為一個上進嘅年青人，必須要經常閱讀自我增值呢本《清宮醫學錄》，乃係好書啊！正所謂書中自有黃金屋，書中自有黃薑一碌。誒，黃薑有咩用咧？薑可以止咳，止咳必先勞其筋骨。餓其丈夫啊！邊個喺我間房度搞震？關大夫。借問聲啦，薑何以可以止咳咧？止唔止咳就未必關事，不過你坐我個位就好關事。唔好意思俾你坐翻啊！醫師啊，用薑止咳係咪煲個湯或者煎個藥就得咧？使直接除生得啦。除到腰椎第5節到啦，唔好除多喎。差唔多啦，低啲。神奇間片，醫師點樣拆先可以止咳咧？呢一粒咧就係人嘅骨性標誌，係頸椎嘅第7節，亦都係人嘅最高嗰節嚟嘅喎。你由呢度摸落去，數過隔離0.5寸，呢一粒咧就係叫定喘穴，亦都叫做華佗定喘穴。由呢一度開始一路掃落去，去到佢嘅腰椎第5節行埋嚟，呢條成條咧都叫做華佗夾脊穴嘅，有定喘止咳嘅作用㗎。哦，會唔會搽啲 cream 好啲咧？好多，起碼唔使個背脊損晒先啦。真係㗎？頸椎第7節。呢度一路插落去，插到去第5節腰椎咧就啱啦。將個薑擺喺掌心，然之後向下猛力地用力推，俾啲力水先得㗎嘛。起碼都插20分鐘啦。哦，向住呢個方向咧係順氣嘅方法，等佢向下降。如果你倒翻轉推咧，就咳㗎咯喎。如果整熱嚿薑嚟擦咧，會唔會舒服啲咧？會，但你唔好煲到個薑咁熱喎，40度啦。咁樣擦落去就可以發揮到薑個溫中驅寒嘅功效㗎。哦，得喎，佢得唔代表人人都得。冇錯，所以大家咧都千祈唔好亂咁試啊！有啲咩問題咧，問翻專業人士咧。推埋嗰邊啦，唔該。係啊，左邊嗰度係啊。一齊嚟啊！大家哇，好會洗車喎，我覺得你哋。大威。人哋話食白蘿蔔會破氣，食到你上氣唔接下氣，但喺日本江湖時代已經用佢嚟醫咳㗎啦，仲可以順翻條氣啊！究竟係你哋食錯蘿蔔醫錯咳，定抑或係連蘿蔔都唔識得分呢？阿媽教落有咳就唔好食朱古力，但作為一個任性嘅 Doctor Six 就話俾你聽，食多多都唔驚啊！到底點解？留喺度一陣話你知。唔係嘛？你仲飲珍珠奶茶，仲飲黑糖珍珠鮮奶，學我啦！我而家係羅漢果茶 KOL 啊！飲完翻嚟乜咳都冇啊！好咳！哇，師兄好多還談喎，嚟3拍啦！開，試下先啦，敷好良藥啊！唔講唔知，其實咧，我細個讀小學嘅時候咧，係住喺灣仔呢度嘅，而每次經過呢個街口咧，都會聞到好大陣野葛菜水味同埋涼茶味，就喺呢度啦。唔該，俾一個羅漢果茶我。
齋睇個門面咧，係咪覺得好似好光鮮咁咧？但係唔講唔知，原來咧已經係第二代嘅傳人接手咗，都已經10幾年添㗎啦。所以當年我經過嘅時候咧係殘舊啲嘅。不過呢一條煲羅漢嗰個配方咧，就係咁多年都冇變過。聞落去咧有少少似雞精嘅味道。比正常飲開嘅羅漢果茶咧，佢咧係帶點苦味喎，苦，跟住之後咧個 after taste 係好甜嘅。羅漢果潤肺化痰止咳，喉嚨乾又啱啦，除口又啱啦。咦，便秘嘅導演啱你啊！我應該買本俾你。姐姐啊，想問下點解咧呢個羅漢果茶咧有啲澀澀地、苦苦地嘅味道嘅？羅漢果熟就咁噶啦，即係熟嘅。即係靚咯，黑色咯啲粉。哦，即係熟反而係會有少少澀嘅。係啦係啦。如果我每日都嚟飲，會唔會太涼咧？唔會，你把聲黐緊咯，開聲茶嚟嘅。即係開完聲唱歌就掂啦。掂啦。係，咁你快咁靚仔啦。係，你快啲唱兩句聽下先。我唔識唱歌㗎。